2025年 Umarex 同 VFC 嘅最新搞作 ，fully licensed 嘅 Water PDP Compact 4寸嘅 GBB 手槍已經到咗波子啦！我哋而家即刻同大家開箱，望一望呢支槍有咩咁特別。好，先同大家睇一睇佢物料上面嘅製造先。佢嘅下半身係用咗 polymer 去做嘅，咁佢嘅 slide 咧就用咗好輕嘅鋁合金去做啦，打上去嘅手感係非常之 snappy 嘅。咁我哋睇到啦，呢一條 slide 本身已經係 RMR ready 啦，係 optic ready 嘅，咁仲要跟咗4塊嘅 optic plate 俾大家去揀嘅，咁所以裝咩鏡咧都冇難度啦。另外啦，可以睇到前面都有一個 rail 啦，佢俾我哋裝上呢一個電筒啦，又同埋其他唔同嘅配件嘅。咁仲加埋呢支槍本身有一個 fixed barrel 嘅設計咧，唔跌管打落去嘅準程度係非常之好、非常之高嘅。咁最好啦，就係佢有一個雙邊原本已經延長咗好長嘅 slide release 啦。咁我哋打落去啦，喺實戰上面嘅應用咧，都係咧非常之好嘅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試一試槍先。依家呢支咁有型、咁爽嘅手槍已經係波子㗎啦，咁有興趣就快啲上嚟波子，帶佢返屋企啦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